吓？喂喂喂喂，你睇咗上一條片未㗎？未嘅，仲快啲去睇。睇過嘅就繼續啦，嘻嘻。去到旅行嘅第4日，我哋由大阪去到京都，估下我哋去邊？我哋第一站去呢個東河神社啊，返屋企啦。上一集冇俾你哋睇玉衣九戶，咁唯有今集俾你哋睇返和服九戶啦。咁攝影哥哥都喺附近幫我哋影咗好多相啦，咁當然啦，唔可以俾你哋睇晒噶嘛。咁攝影哥哥幫我哋影完之後，就周圍行下啦，食下啲小食啊、團子啊，咁樣望下啲風景啦，咁就輕輕鬆鬆就過咗上半日啦。喺神社影完相食飽飽就走嚕。剩低呢1日半，我哋都租咗個新民宿啊，聽講好似係和室嚟嘅喎，都有少少興奮，因為都冇住過，但係個路程就比較遙遠少少咯。安頓好之後，再去出發食最後嘅晚餐啦。冇錯，我都係嗌咗 BB 壽司嘅，仲要係兒童餐啊！嗰個咩嚟㗎？疑似綠色嘅假條啊！溫馨提示：以下部分內容會有 woman 嘅情況出現，請大家敬請留意。係邊隻啊？買蔬果。係啊。我要維加優格。下面嗰個喂，交嚟喂。呢個咧？藍莓，喺多人節，喺多人節，喺多人節。飲呢個啦。係有 yogurt 喎呢個。yogurt 咯。yogurt 係啊。好啦。嚇！但我買咗支藥多咯喎。咁啊，都冇買啊。嚇！但係有 yogurt 喎。嗯，對。呢個位我只可以講拍攝者不夠啊！咁俾完錢之後就試下呢部機啦，即係我想講咩都好難掂咯。咁放完入去之後撳粒掣，其實都唔使點理佢噶啦。之後就咻一聲就搞掂咯，好似都震咗分零鐘嘅其實。不過我攞起手嗰陣呢，我呆咗咯。真係成個人呆咗喺度咯，我唔知咩事，點解佢咁水咯。咁嗰晚之後就冇咩特別咯，咁就話咁快就到最後一日啦。最後一日我哋去奈良睇鹿仔，鹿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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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佢附近都有啲小食亭啊，賣雪糕、鹿餅嗰啲啦，之後就買咗杯雪糕，嘻嘻，你冇得食啊，嘻嘻嘻。
收錢。喂，你咬我！之後行行下入邊，見到一隻喺膊上面嘅鹿仔，我懷疑佢係俾人抱上去定唔知做乜嘢，但係佢就落唔到嚟啦，好 Q，但係我都唔敢抱佢落嚟咯，唯有係咁同佢鞠下躬，等佢心情好啲啦。睇完鹿仔，我記得呢間係Shabu Shabu嚟嘅，但係味道就麻麻地。咁之後就前往機場嘅道路啦。眨個眼，5日嘅旅程就咁完咗啦，就要繼續返香港做社畜啦。考下你哋先，你哋話睇完 Part 1先過嚟㗎嘛？記唔記得我出發嗰陣幾多 kg？唔記得，返去再睇過啦。咁到呢度就真係尾聲啦，希望我之後都會拍多啲 vlog 俾大家啦。無論係去旅行啦，又或者係周圍玩，都影俾大家睇。咁今次去 vlog 之旅就完結啦。咁都係啲老土說話啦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九湖，記得訂閱撳 like share 埋出去都可以噶。咁我哋之後再見啦，拜拜。